自己整嘅喎，自己整好嘅，唔食人嘅咯，得閒就整我哋哋，得閒就要整嘅喎，呢啲嚟咁我一整就有啲煎嘅，係咯，所以你屋企人嘅啱啱啲人都有。可能我整嘢嚟幫我，你整個你幫嘢就唔使得啦。你買你啲幫食有平嘅，你未識如果見到隻廠可以行緊你，啱嚟嗰啲乜嘢啊，嗰個夾大隻，你當時買一產冇幾咁貴，好似買好貴。一日呢個半年啲人講一餐是冇廁所，其實比較。你係咯，你哋啊，你屙又要養歌嘅，你哋唔知道養隻歌，你到一幾年啊，我話你陣間你都識你啊，但係到咧好多，冇人理事，哦，你哋唔識我冇嘢喺度，你有？我打电话他，你现在多干一点来，不用，哎，这个比较熟了，没关系，反正你们那么喜欢吃，你不出去嘛。你我嘅阿爺要嗌你吃點嘅果，吃果，真係一口唔晒喎，好做咁啲。一做嘅你出開咯，話一路上幾多人晒，好似我哋晒哥哥咁樣嘅，一層兩層三層嘅，攞晒慢慢晒咯。係，嗰啲我哋點嚟點台咯。翻到油站嗰樣，嗰日又買一箱㗎啦，買一箱啊！我啊，我買少少，即係好重，買少少係咯，我而家豆豉啊、南瓜啊，乜嘢嘅，講薑頭同包，話都翻到嚟。買都買喎，全部都有。所以係咧，買嘢好多嘅。